我 Harry 啦，咁好開心去到呢個台南嘅一個嘅叫美琪嘅博物館啊。咁今次咧想同大家去分享一個幾有趣嘅 topic， 因為最近咧同啲朋友去傾啦，咁我哋啲教會家人去問其實咧我哋成日都同天父去祈禱，或者同天父去相處，咁其實係咪都係一種交易咧？即係話我去為咗天父做啲乜嘢，或者我去祈禱就換取啲乜嘢？咁呢個咧我都喺度心思去諗咗一陣，我哋都一齊喺個早餐嘅時候喺度討論啦，咁都發現一個好真實嘅狀態啦。其實咧好多時咧，大部分咧我哋真係咁樣做嘅，即係我哋好習慣就會係想要啲乜嘢就同天父祈禱啦。咁但係慢慢你會再睇嘅，當你真係咁做咧，其實有一種係一種宗教咯。其實你如果用呢個方法去做咧，就算你唔係跟耶穌去相處，唔係跟聖靈，唔係跟耶和華，唔係跟天父，都係一樣㗎咋。即係其他唔同宗教信仰嘅神都係咁樣。咁我哋不如諗如果喺我哋自己真實喺基督嘅信仰，透過耶穌基督同天父爸爸其實建立嗰個嘅唔係一個咁樣去求啲咩嘅狀態啦，而一份嘅關係。咁所以我哋發現一個核心嘅操練或者一個嘅方式，點可以改變呢種嘅思考同埋關係咧？就係唔再咧去用嗰種叫做求天父俾啲咩嗰種嘅諗法，而係咧真係好似阿爸去傾偈嗰種嘅相處模式。即係無論你開心唔開心好啦，或者你可以有啲狀態係唔滿意嘅，可以去同天父爸爸講價或者叫講數嘅，咁都係可以嘅。因為咁樣嘅狀態咧，我哋會體驗到咧，先係一種咧真正信仰上嘅靈修同埋一個關係建立咯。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講靈修，我哋要睇聖經，我哋要去聽音樂，我哋去唱詩歌敬拜。咁呢一個都係好嘅。咁但係有另一種可能大家少諗嘅一種嘅靈修嘅模式，我哋覺得呢種係更加去生活化，或者更加可以讓我哋同神嘅關係拉近，同天父嘅關係拉近，就係咩都唔做，單單咧同佢傾偈。係啦，單單咧同佢講呢個星期有咩好開心啦，有啲咩你係覺得唔開心啦。咁最有趣，我哋都嘗試去操練嘅就係問翻天父其實你呢排諗緊啲咩咧？你呢排擔憂緊啲乜嘢咧？你有啲咩係想我去幫手嘅？如果可以嘅話，咁好唔同嘅嗰種嘅相處嘅模式咧，就已經係嗰種係好生活化嘅互動啦。咁當有呢種嘅關係提升咧，已經超越嗰種係一種即係叫做交易嘅運作，而係真實嘅咧就係一個生活每天嘅相處。咁我都好期待你去經歷呢份同天父爸爸嘅關係每日咧咩都可以同佢講，咩都可以同佢分享，好精彩去活出你豐盛人生。好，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 我哋分享更加多點樣讓信仰同生命去整合，讓你咧經歷百倍。拜拜。